咧，咁佢喺過程裏邊咧都會參加好多呢一啲嘅學習啊，或者係預備啊，或者係訓練啦。咁對於小朋友咧，佢喺英文嗰個嘅能力上邊嚟講咧，都大大能夠提升嘅。我係中華基督教會基慧小學馬灣何寶玲校長。我哋咧都係希望咧，我哋嘅小朋友喺唔同嘅方面咧，都可以係有唔同嘅發展嘅。咁喺英文方面嚟講咧，我哋學校都好着重啦。咁我哋都好鼓勵咧，我哋嘅小朋友參加唔同一啲嘅，可能係評核啊，或者一啲嘅比賽。咁其中嚟講咧 TOEFL 咧都係我哋鼓勵小朋友參加嘅其中一個嘅考試嘅評核嚟嘅。咁我哋好多小朋友都有參加，咁因為佢喺英文方面，喺可能喺聽說讀寫啊幾個方面嚟講咧，都有唔同嘅範疇。咁變咗咧，小朋友當佢要去參加呢一個考試嘅時候咧，其實當中咧佢都可以去訓練到自己喺呢幾方面咧嗰個嘅能力嘅。喺呢個考試上邊嚟講啦，頭先都有講過啦，咁佢都係會有喺閱讀啊，或者係spoken English 啊，同埋咧係説話嗰方面嘅能力咧嘅評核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幾個方面上邊嚟講咧，佢嗰個嘅預備咧都要好充足。咁喺小朋友去參加呢一個考試嘅時間嘅時候咧，咁佢喺過程裏邊咧都會參加好多呢一啲嘅學習啊，或者係預備啊，或者係訓練啦。咁對於小朋友咧，佢喺英文嗰個嘅能力上面嚟講咧，都大大能夠提升嘅。